昌，你走咗啦？何昌，真係走咗。阿彌陀佛，你為咗唔見我，寧願自廢雙門，到你再見唔到我，你又話掛住我，定爺，你係唔係好矛盾啊？大師，我盲咗你先至開聲，你係咩意思啊？你係要我用心眼去聽？我同你講嘢，與你眼開眼盲係無關嘅。我一直都同你講嘢，一向都同所有眾生講嘢，但係你同眾生唔想聽。而家你想聽，一定會聽到㗎。真係想聽先至聽到。邊個想聽就聽到㗎。我又點知道你係咪真係大師，定抑或只係我精神病患嘅幻象？你只不過係我個錯覺。只要我所講嘅道理係真嘅，係你精神病幻覺，定真係佛意，又有何分別呢？無分別心，無分別心。大師，我想再聽，你再講啊！只要你肯聽，我就會講。點解人世間咁多苦難？人世間嘅悲慘事，且聽屠房夜半聲。人間苦，怨憎會，親別離。人同人又係咩嘢啊？百世修來同船渡，千世修來共枕眠。你唔想聽啦？你唔想聽就會聽唔到㗎。我同我身邊嘅人將來會點啊？欲知前世事，今生受這事；欲知未來事，如今作這事。你唔係想聽呢啲說話咩？冤冤相報何時了？舉頭三尺有神明。呢啲咁嘅陳腔濫調，老生常談，我都識講，唔係人人都識講。好失望。我應該講乜嘢呢？我唔知。講啲我未聽過，大家未聽過嘅，或者深一啲嘅。我掌中無秘密，喺3000年前，我已經將所有嘅道理講晒俾眾生聽，眾生亦都會講。但係聽嘅人有幾多個呢？所以我話我一路都有講，你想聽，其實你已經聽到啦。掌中無秘密，係3000年前佛陀涅槃時嘅遺言。大師，你係話你係要因人廢言，何苦要將我標籤化呢？道理係真，我只係你精神失常嘅幻象，又如何呢？老生常談又如何呢？我明。善哉善哉，你到底都明啦。和尚只係我精神錯亂嘅幻象，世上無神無佛。阿彌陀佛。